有人話哥登堡越做越好，個 group。哇！我都覺得係喎，哥登堡呢即係近來咧好撚好笑啊！即係但係佢話 Facebook group 唔熱鬧，咁呢個都唔出奇㗎啦。其實好多節目咧 Facebook group 都係靜英英嘅，因為始終都係你要即係我覺得呢個話題就係你要做嗰啲嘢好大路咯。咁你 Facebook group 咪熱鬧咯，或者要關啲人士。唔係同埋其實係好撚花時間，同埋好撚花時間咯。係我睇幾樣嘢啦。如果 Facebook 即係除非你好撚無恥咁偷人哋嘢啦，如果唔係你想真係自己嘢，你有幾樣嘢走唔甩嘅改圖啦，拍戇鳩片啦。即係如果你叫我寫文得㗎，但係你寫文有冇人睇啊？係啊，影戇鳩相啦，係咪？即係如果你每個禮拜出幅戇鳩相嘅，咁可能得做啲柒嘢。唔係，同埋主要我性格係唔中意做宣傳，我唔中意夾硬拉啲人入。好撚矛盾啊！所以呢個台嘅婦女嚟嘅。係好撚矛盾，我係婦女嚟㗎。拖累啊，向拖後腿。你話我啱啱上嚟做節目，我都好撚慚愧㗎。屌我話，咦阿 Greg 未嚟咩？佢嚟咗啦，嚟齊啦。跟住佢屙尿，點解有攤嘢喺度？有攤嘢喺度瞓撚咗喺度嘅咧？跟住話邊個我問阿 K 撚，佢話入邊邊個瞓緊覺 Greg 咯。跟住咦咁打開道門，點解 Greg 喺另外一間房度嘅？咁入邊嗰個係邊個嚟㗎？阿 Jenny 咯，屌你老味！大家有冇發覺呢兩位主持個樣係啱瞓醒？係啊，後生仔成日瞓覺，唔係有廢佬上身。就係因為唔係成日瞓覺，所以啱啱先瞓覺。幾撚勤力啊！係嘛？你見我邊有好撚慚愧啊！邊有透過好慚愧啊！我翻到嚟香港，我一落機已經開始做嘢，係得啦，好攰啊大佬！得啦，依文啦，咁啦。我喺日本都仲要喺度有排你做啊，成世唔撚使咁快講嘅。日日都第時做廢佬嗰陣時啊，可以扮老屎忽啦。咪咯。我當年啊，日日當年啦，我日做足24小時啊咁。一日做足24小時啊，把撚咩係咪？我而家去完旅行就咁講啊，把撚咩？日日做咁多個鐘，啲做嚟做乜鳩嘢係不過咪？去到日本富士山嗰時，我又頓咗啦。點解要咁撚辛苦咧？咪咯，當你發覺你即係好似我喺加拿大嗰邊見到，當你發覺嗰啲人話 weekend 揸架車去 camp， 當你去到連火都唔撚識生火，你就發覺把撚啦，見到紅人又唔知點算啊，把撚啦。我話時話好似啲澳洲人咁咧，個禮拜燒嘢食嘅喎。佢哋係燒嘢食㗎，係啊。好勁喎！係啊！屌你咁樣，我嗰時個禮拜炭火 party 㗎。睇電視。唔係佢超嘢食，唔係黐喺線，佢食到咁撚大隻俾佢一個人食晒。唔係啊！佢癲撚我食咗隻雞翼佢唔係澳洲佬係癲咧，佢唔係淨係我哋要擺個爐喺上面 BBQ 啊！佢整埋乞衣雞。成個咁樣夾埋。哦，係啊，係啊。佢挖個窿咧係，擁晒啲肉啊嗰啲嘢擺落去，跟住再揾啲泥冚撚住咧，咪好似我哋以前嗰啲。叫做無錫乞衣雞咁樣樣，揾啲泥包跟住整。富貴雞啊嘛，而家叫。虎頭扒啊，乞衣雞啊，呢啲唔大件唔食嗰啲，佢哋係咁整。不過佢哋真係可能好撚多時間。佢哋梗係多時間啦，佢哋一日做一樣嘢嘅啫嘛。佢哋真係10點翻工4點收工嗰啲人嚟㗎嘛。唔係你香港人有啲即係睇唔順，即係其實我喺嗰邊都見到有一啲香港人過去，佢哋都係。嗱我唔撚 buy 呢樣嘢，成日都講嗰啲，嗰啲鬼佬好撚蠢嘅，邊唔夠我哋醒嘅，即係唔夠我哋轉彎抹角，唔夠我哋揾錢盡力。我又覺得咁講，鬼佬咧好撚蠢嗰班咧，係確實真係比中國人蠢嘅，係戇鳩嘅可以係。佢哋覺得。但係叻嗰班咧可以好撚叻。唔係人哋嗰個重點唔同啊，佢係好簡單嘅嘛，好多嘢係率直㗎嘛。係啊。係啊，同埋佢唔會覺得。例如一日我做8個鐘，我做12個鐘咪賺多咗錢，人哋唔撚會諗嗰樣嘢啊嘛，佢覺得我放工就係要放工，咁你放棄一啲嘢，你唔可以話好撚蠢喎，即係我覺得即係唔可以成日攞呢樣嚟做標榜㗎喎，好撚勾㗎喎。係㗎。係啊，咁可能我本身都唔係一個好積極嘅人啦，所以我去旅行更加。我覺得咧嗰啲，其實香港人有種怪病咧，就係好中意同時孭好撚多人上身咧，嗰種叫成就，或者嗰種叫大忙人嘅情意結，即係佢覺得咁樣先係一個成功嘅人。係。但係其實到頭嚟咧，係樣樣都係搞唔撚掂嘅，即係叫周身刀就冇張利。係。
但係你話西方人唔同喎，可能佢淨係 focus 一兩樣嘢，但係佢可以諗到好撚細緻嘅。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同香港人好撚大。唔係，其實係你嗰個係咪你自己咯？你冇得呃自己嘅。人哋鬼佬始終都係嗰個個人主義係強好多，即係佢做好多嘢，哪怕係你話冇錢嘅，佢係立緊點樣令自己開心。唔係，但係你話香港人都係傾向個人主義，但係兩隻個人主義咯。香港人個人主義嗰啲叫性格巨星，自私啊，自私。嗰啲叫溪格，叫鳩格。要囂屎。佢個性格上同把口上好撚個人主義，但係全部都唔撚獨立嘅。咁但係人哋外國鬼佬嗰啲咧，個人嗰啲個人主義咧，人哋係真係獨立到嘅喎。係啊，係咪呢個同個社會空間有關嘅？咁你香港即係叫做好緊迫咁樣，你即係你租層樓，你唔做多都要幾多錢？你唔做多份邊有得去租樓啊？即係啊啲住嘅啲嗰啲嘢有個難又貴咁樣，咁人哋真係地方闊大好多，係咪先？即係大家都叫好住間普普通通嘅屋，佢哋嗰啲叫屋仔，屌都大撚過我哋咁撚多，好唔同㗎嘛，大佬成個嗰個係咯，嗰陣時嗰個個人修養都唔嗰陣時同啦。我睇 Rocky Five 咧，嚇即係阿 Rocky 咧，俾佢會計佬咧呃撚晒啲錢。嚇咁啊，又好撚有錢。係搬去住屋仔。係啊，嗰間屋有地牢喎，屌你老！啲窮鄉僻，即係嗰啲叫做低下階層嘅樓喎，都有地牢喎，黐撚線嘅屌你！係咁，我今次咧，因為我好撚問先至去揾房啊嗰啲啊。咁有冇住過汽車旅館啊？我有啊，好撚想去試下。唔係，我經常都會住嘅喎，因為我去旅行幾次都係，我有幾日係會即係嗰啲 road trip 咁樣一個站一個站。有冇去過嗰啲汽車旅館咧？入個銀仔張床會震啊！冇嗰啲冇啊，嗰啲好少遇到啊，嗰啲好少遇到啊。好少遇到。鬼佬啲床好腍㗎，唔好震嘅其實。唔係嗰啲好似電動員床咁樣啊！冇啊屌！你估九龍塘？你估咩啊？嗰間叫咩鬼啊？九龍塘嗰間。有冇去蒲下吧入下嗰啲留聲機咁樣樣啊？冇啊，冇特別去巴啊，去聽 concert 啫嘛，就冇啊，係。咁 Okay. 我今次因為好問先至 book 嘢，咁所以嗰啲 Airbnb 咧平嗰啲冇撚晒啦。係。咁啊得翻啲貴嘅。咁啊既然貴啦，屌，不如俾多啲咧，整間成間 house，今次 book 撚咗成間 house，哇！真係翻唔撚到轉頭。佢已經唔係啲好大嘅 house，應該就中產型嘅啫。係啊。即係有兩間房喺頂樓。有車庫啊咁樣樣。佢冇車庫就門口咯。咁啊後院好大，咁啊有個地牢，有個其實3層啫，2層加個地牢咁樣啦。咁佢就係嗰個都整得幾靚咁樣樣，成間 house，嗰啲細路咪開心咯。佢成個地牢係整嗰啲好似遊戲室咁樣啊嘛。但係你冇研究過嗰啲屋嘅質料咧？木啊，多數木㗎喎。係木啊，係啊。唔係石屎嚟㗎。梗係唔係石屎啊？佢哋要可能5、6層以上先會石屎。係啊，所以你見到一有龍捲風咧，係啊，走晒全部剷平。同埋你行嚟行去，全屋都知你行嚟行去咯。落聲咯。係啊。我幾撚中意啲地板聲㗎，係咪聲㗎？你嗰啲？好多人驚喎，夜晚聽到我好撚中意聽㗎。但係當你係你啲細路喺度走嚟走去，你就會覺得好撚嘈明白嘅。明白但係有另一種咧，你知佢喺度咯，即係你可以聽得到咯。你今次又 book Airbnb？我基本上而家除非出差都係 B&B 而家我翻唔到轉頭。我今次原本去日本都係 Airbnb 嘅，做咗啊！因為咧日本過咗條新嘅民宿法，嗯，咁咧我嗰間原本話啊得㗎啦，你嚟之前我搞得掂㗎啦，點鬼知我去之前就搞唔掂。咁好啦，日本嘅 Airbnb 就同我講啦，嗱咁而家就成個你原本嗰份錢，我全數扣翻俾你，退翻俾你。咁咧你去到住揾到嗰間酒店，我俾你補翻個 difference 俾你。係。跟住佢真係補足咗我哋嗰份 difference 咯。即係我哋係用緊原本 Airbnb 嗰個。係 B&B 賠俾你，係啦，唔係屋主賠俾你。B&B 賠俾我哋。咁佢冇所謂啊。佢用緊 B&B 嗰個嘅價錢，係去俾我哋住緊嗰個酒店。好啦，我哋原本 B&B 講緊7晚6夜係8000幾蚊，4個人加埋8000幾蚊。咁我哋而家住酒店係13,000蚊港紙。佢 Airbnb 係補足，佢幫你揞咗佢啦。佢補足嗰5000幾蚊俾我哋。總之確保你有得住。係啦。
咁佢仲要覆得好你唔快。再屈佢多啲，我屌你老母大家貴啲啊嘛！我住酒店冇得煮飯啊！屌你老母，又冇得洗衫，合家拎，做人唔好攞咁盡。搞撚錯啊咁樣巴啊家耶嚕嘅啫喎，係嘛屌你最得老母做人攞唔到咁盡啊嘛。有冇搞撚錯啊咁樣我啊？哋佢不過佢覆得好快喎。係咪我交晒所有嘅帳單，交晒所有俾錢嗰啲嘅證明咧，佢20分鐘同我因為佢好多呢個 case， confirm 晒佢。成個國家咁嚟做啊，係。即係所有呢啲我打一應次該係全世界都即係大部分國家好住係針對緊呢樣嘢啊嘛。日本佢係特登 set up 咗個基金咧，係專係賠俾啲受到民宿法影響嘅人嘅。咁我就係其中一個受惠者。溫哥華嗰啲都有啊！我見我住嗰度，佢貼晒啲 shirt 喺度，話已經喂你通過乜乜乜。佢做 app，佢做呢啲係食朵噶嘛。你個朵一臭就冇錯啊！所以佢你嗰幾千蚊係咪？係啊。你再屌老母冇得煮飯，佢揾個所以話呢啲咧，倒回俾你呢啲咧，呢啲咧，譬如 Uber 啊、Airbnb 嘅咧，呢啲中國人又係做唔到啦。啲咁撚講小鳩氣啊嘛小鳩氣啊咁樣樣嗰啲，中國人又做唔到㗎呢啲嘢。係都係嘅，咁啊方丈喺度，佢就會話 Uber 其實都好少鳩氣嘅，不過等佢喺度先 Uber 我個朋友咧，點啊？佢好得意，因為佢係好中意搭 Uber 嘅。咁咧佢咧成鬼日咧就開個 Uber app 咧，就去 mon 住到底啲 Uber 幾錢。係。咁突然間有一日佢俾 Uber block 咗。係。 Uber 當佢係嘅當佢警察放蛇啊！我以為話你自體精明眼，屌你啦！當佢警察放蛇，跟住仲有俾其他 account 睇下當佢假 account，咁 block 鳩咗佢。見撚到個鄭裕玲即刻搏撚咗佢。跟住佢哋咧，佢而家就透過一啲嘅朋友，即係當然同 Uber 嗰啲熟嗰啲咧，就去解鎖咗啦。原本真係當佢警察嘅，因為佢係咁成日碌死黑警 Uber 咁樣係嘛？當佢碌 Uber 喺度放蛇啊，睇下邊個揸緊 Uber 啊！佢成日喺度開個 Uber app 睇有冇車啊！點解要用咁做？佢有錢咯，佢出街靠 Uber 咯，出街唔搭巴士咯，地鐵可能時間好珍都有搭貴啊！係啊，但係佢通常都係但係香港會塞車喎。佢成日都係點對點搭 Uber 嘅，香港又好，佢成日飛嘅。咁係佢飛到，但係我嗰次去台灣，我發覺咧坐 Uber 去機場同搭的士好似差唔撚柒多。係啊，係差唔多啦。同埋你台灣搭 Uber 最好嗰樣嘢係咩咧？佢哋啲車唔係啊，我喺香港搭去機場啊，哦屋企搭去機場啊。貴啲得，因為我翻嚟啊搭的士咁，我發覺咦條數好似差唔多。的士長平啲㗎嘛，係坐得長啲。但係你又可以坐咩咧？綠的咧？綠的唔得啊，綠的唔得貴好多啊，兜好綠的撚遠㗎。係咩？你綠的係由機場有啲兜翻去區域西貢好撚遠㗎。有啲區域唔行得唔行得㗎嘛。哦，係喎，係喎。因為你譬如係啊，係喎咁同埋但係你 Uber 其實你的士嗰度係長途就平咗嘅，Uber 貴啲多嘅應該 suppose 會係啊。咁啊，19 Ken 咧，佢就話叫佢俾佢管理 Facebook 喎，佢去每週有戇鳩想提供啊。咁啊，好啊，你管哥登堡嗰先啦，好唔好啊？阿 Tommy 咧就話叫我睇下 table dance，我你睇佢係咪都講呢啲嘢？係啊呢一港女啊，我哋啱啱個 group 喺度 send 埋啲咩出嚟去啊？ speed dating 啦，叫我去嗰邊係唔係早咪？阿 Jenny 有冇去過 speed dating 啊？有冇興趣去下其實？我想體驗下喎。喂，屌得喎！喂，Tommy，你揾咗個女伴一齊啊？喂兩男，Tommy 一女，我哋組隊啊！係啊，啊，唔係我啊，新比啊，新比加 K 倫加 Jenny 嚇我咩？唔係 Tommy 咩？啊，Tommy 係膽嚟㗎嘛？你點解想去咧？未試過啊嘛，你有冇試過啊？我冇啊你。有冇試過啊？我冇啊。但係你話咩？你會怕係咩咧？我覺得好怕你唔係你幻想像中嘅 speed dating 係點？大混戰嗰啲定係點？唔係咯，我覺得係一啲好尷尬嘅對話咯。嚇！唔係，我反而覺得咧係，即係嗰啲咁嘅約會咧，大家都好 focus 有個目標或者一定要攞到啲嘢做啊。有啲其實係獵奇心態嚟嘅。其實我覺得係我去肯定係其其實實我覺得係好啦，虛偽嘅我去咯嗰啲，即係唔得自然。唔得自然。好難自然喎。同埋咧，去到嗰啲位咧，其實同網交或者玩拉嗰啲撚樣嘛，你約啲人出嚟，唔係你好玩拉一對一都好清晰嘅喎，我今唔晚就係，總之要識你全柒部都係咧，嚇最撚 focus 一定係我外表嚇，睇樣，非常之睇樣。我唔知喎。嗱，我冇乜網上交友喎，即係我
我網上朋友全部做網台識嘅喎，咁啊性質有啲唔同啦。坐咗呢阿個，龜有冇咩 ICQ、MSN 溝識 friend？全部都係用自 ICQ 全部真人唔係，我有用過龜有 ICQ，啊我有用過 MSN，但係我哋全部都係啲小學嘅時候啲同學。啲同學係咯，我諗緊佢用傾 MSN 星光 Newsgroup 冇用過啦，啩屌！咩嚟㗎？冇喎冇啊，以前啲有冇用過 forum Friendster？咁嘅嘢啦。 Friendster 有試過用，係你有冇寫 Senga 嗰啲？有有啊係咩？聲咁撚 MK 屌你！ Senga 好 hit 㗎。我冇用嘅 Yahoo Senga。 Blog 都有試過，啊有 blog 好撚垃圾，係有波係立撚仲有晒。 blogger 咧。誒 Blogger 就冇就 Blogger 係冇叫 standard 啦，叫做但嚇。 blogger 我成日咧執唔撚到嗰啲曲，好撚唔識整嗰啲係網誌好撚煩嘅。佢仲有 Blogspot 㗎即係佢有嘛，半寫網頁嘅形式咁樣嘅。係都冇嗰啲就冇啦。係咁啊。 Senga 其實玩到有埋 player 已經好叻㗎啦，喺我哋嗰個 generation。係。但冇撚用啊！你學識晒，最後都係接咗，接鳩埋。屌你老味係咁啊，Jenny，你冇聽高音寶㗎啦，好明顯。冇啊。咁啊，即係你唔怕尷尬，唔怕㗎，咪坐喺度咯。係咪係啊最多係白呆咁樣過緊咗就算係嘛？我肯定係唔伏喺度瞓覺咯，一係有。坐喺度咪。係你講到嗰啲咩黑埋眼冇事㗎啦，瞓喺度黑埋眼。咁樣過㗎啦，冇事咁樣就過啦。有咩嘢當俾嗰啲摘酸？啊！你講啊，屌你！我冇講啊！你印度我嘅頭先黑埋眼啊，瞓一陣冇事嗰啲㗎咋。hit 埋眼啊！你叫啊班文就話咧，佢都準備緊咧東岸之旅，睇下啊 New York 或者我芝加哥咁樣。幾時去東岸啊？班文啊幾時都有 Hooters，佢去跑馬拉松啊！阿班哲文話芝加哥 Airbnb 有好唔少係疑似還屋住。係啊，嗰啲我係唔嗱。使係啦，嗱直頭係啦。即係咁講啊！我揾 B&B 咧都唔係叫好有經驗，但係都未舐過嘢啦嚇。即係平有平玩，貴有貴玩啦。但係我係有一個準則嘅，就係疑似係華人屋主咧，我就唔撚會，一定唔撚會 book 嘅。我覺得會好麻煩喎，同埋屋主。同埋佢成日標榜一樣嘢咧，可以用中文溝通，我即刻就仆街一定係啦唔會 book，哪怕佢好撚方便、好撚平，我係一定唔撚會 book。我去日本 book 嗰啲，我都係睇下識唔識講英文我先唔 book 係點解㗎我會喺嗰次台灣會喺新北 book 咧？啊，因為一來我見到台灣我一定識中文啦，冇辦法啦。唔係啊，一來佢零零丁丁嘅可以即係影到幾條街咧，好似日本嗰啲鋪頭咁。係但去到咧，原來發覺係得幾間係啫，佢特登揾嗰幾間影。好嘢喎！係屌拍啊，然戲。之後咧，另外咧就係嗰屋主嗰個簡述咧，佢寫埋日文，係。咁我覺得咦，好似幾有氣氛咁喎。咁你都冇賴嘢啊嚇，嗰次都都嚇冇賴啦。 What you see 你係遠咗啫，呢個係你對地圖個概你對念。新北唔係啊，除嗰個嗰個咗 scale 嘅概念除咗係係幾好嘅遠咗之後咧，你又冇租車四周圍都黑麻麻，好撚殘舊。咁咪好咯你好撚冇 mood 嘅嗰刻。咁咪喂你唔係嘛？睇你想要唔係，乜啫不過嘛你都係你住嘅地方都係周圍佢嗰種黑嘛。舊，唔係佢嗰種舊咧，係似大陸啱啱改革開放冇幾耐嗰啲。係，但係有冇嗰啲煤炭味先？黑咯？係黑咯，有冇四周你有冇圍嗰陣時以前一落廣州火車站就有嗰陣煤炭味咁你啊？行柴火車啊嘛，嗰陣時冇乜辦法嘅。唉，咁啊，Jensen 話 Uber 就唔係 sell 佢平過的士嘅咁